好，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就繼續玩呢個霧雨林，霧雨靈飄零之心。咁我哋而家開始。琴日我哋玩到呢個應該進行讀取。我唔係好記得。喺琴日玩到，我記得好似係話落，我哋啱啱醒完之後開始落雨，然後我今日應該出唔到街啦。咁因為如果出街嘅可能有啲危險，係咪呢？好似係，因為隻鬼好似會入嚟嗰條村。仲有老鼠，係仲有老鼠。咁我而家揾管理員啦，係咪？冇嘢做，又唔知做咩。哇！嚇死我啊！嚇死我！衰何你有咩事？唔好擅自出門口。點解？唔通係因為嗰個傳聞？但係點解衰何你要咁今日落雨？係咁樣嘅，但係如果有啲咩需要請同我講。所以你唔好擅自出門口。咁即係今日唔好出門口，我哋做乖女，我哋今日就唔好出門口啦。衰可露出好可怕嘅表情。琴日我明明仲覺得有一絲對我敞開心嘅希望。話説，琴日喺小組嗰度攞到嘅鎖匙，又老又細，唔似係門嘅鎖匙。雖然小組話過應該唔會係可能係箱嘅鎖匙之類嘅。難道係發現禮服嘅嗰間房擺放嘅小盒子嘅鎖匙？應該係㗎啦，10成9。好啦，就試試睇啦。應該係，我覺得應該係話入去睇下啦。從小組嗰度攞到嘅鎖匙，難道？真係開咗，果然喺小盒裏邊揾到一張相，相裏邊又好似睇到好似爺爺嘅人物，仲有着住白袍嘅男性。結婚相。唔係啊，我以為結婚相添。呢個白袍難道係嗰位醫生？年紀都同爺爺好相舊，佢哋會唔會識呢？雖然好想去揾醫生問問題，但係衰可嘅臉色睇落去好嚴肅。希望雨快啲停落嚟啦。今日都係冇出門口啦。今日都係冇出門口，我哋聽話，我已經闖咗好多禍啦。我哋喺一個亞座河村嗰度，因為不斷走出嚟。我哋揾管理員傾偈咯。嚇死我！以為走錯咗。我稍微去一下村裏邊。你要去村嘅邊度啊？診所。嗰個如果你去診所嘅話，我可以跟住一齊去。我可唔可以跟住一齊去啊？果然唔得。今日朝早佢話過唔好出門口嘅。身體唔舒服？係啊，你覺得有啲唔係好舒服。哇！呢個真係為咗調查而真係算係犧牲咗自己，話可能會冇命㗎啦，係咁樣出去嘅話。我明白啦，一齊過去請醫生睇睇。多謝你。從出生以嚟，我仲係第一次扮病。話咁乖點解？
但係咁樣就可以同醫生講講，傾下偈，同佢傾下偈。誒，冇得同佢傾偈，我想同佢講嘢喎。外面落雨，唔好擅自行動。OK，好好。仲有遮，多謝你。意外都幾乾脆咁帶咗我出去行咧。哇！我真係覺得驚訝，我以為佢會肯定會拒絕我哋，因為佢之前咁固執咁樣唔俾我哋出去，因為以為我身體唔舒服。雖然話無論點樣都想去，但係結果扮病都係有啲唔好意思。嗰個真係好多謝你啊！佢做咩行咁快啫？佢怕醜啊！哦，要我哋行，我以為佢會幫我哋行。我本身想去神廟，但係算啦，好似有啲唔安全，都係冇。行上去，行上去，行上去，行上去。哦，診所，睇醫生。唉，太遲嚟啦！最近都冇嚟露過面，仲以為你出咗咩事？發生咩事啊？仲有點解嗰個嗰個細路仔會跟埋嚟㗎？咩啊？你話你身體唔舒服？係啊係啊。係啊。咁幫埋呢個人檢查之後，順便幫你睇下啦。明白嘅話就快啲入嚟啦，俾雨淋濕嘅話唔係一件好事。雖然嚟到醫院嚟，但係應該點樣説明先好呢？又係喎，又係喎，咁樣無端端影咗張相，然之後就想同醫生講嘢，就覺得有啲唔知點樣開口好。話説起嚟，管理員接受嘅檢查真係花時間。睇下咯，就嚟睇下咯。冇人嚟睇，可唔可以入去啊？啊，喉嚨，唔係嗰個。咩？原來，但係佢係咪查緊佢嗰個喉嚨啊？係咪睇下佢仲講唔講到嘢？係咪？好似聽到醫生喺度講嘢，但係冇辦法聽清楚詳細內容。OK，我哋冇出去，危險！呢度好似廁所，我去廁所。出去外邊有聲喎，真係唔好亂嚟好啲。哇！小寶，啱啱個係小寶，會唔會又迷路啊？冒住雨亂下會感冒㗎。喂，同我即可而知。唔好出去。啊？啱啱嗰個應該係醫生講嘅，佢做乜嘢？但係嗰個迷路嘅細路仔要喺出邊亂行，出邊仲落住雨，我覺得我唔可以放住門管。我去揾啦，你去接受檢查。誒？點解咁樣？我都一齊去。話唔好咁固執啦，去檢查啦，檢查啦！我哋放低管理員啦，管理員，我覺得管理員比較適合去做揾小朋友呢個行為。我哋而家乜都唔知啦，最好唔好去揾去檢查啦，聽話啦。我覺得好啦，咁就麻煩你。喂，你個腦喺邊度？你喺度發咩神經？基本上係
中文唔好突然間咩啊？原來唔係啊！原來唔係衰可呢個人啊！出邊有個迷路嘅小朋友，佢代替我去揾。算啦，就幫你去做檢查啦。你又完全冇邊度唔舒服，係咪？咦？你點樣都會知道㗎？咩啊？原來係真係喺度扮病啊！啊，其實我有啲嘢想要問醫生你。我直接咁樣當地咁樣向醫生坦白咗目前為止發生嘅事，然後我隱隱約約都察覺到㗎啦。醫生咁樣回答我。醫生同爺爺似乎係相處咗好耐嘅朋友。雖然醫生都認識爸爸仲有媽媽，但提到嗰兩個人，醫生就露出好複雜嘅神色。聽醫生講話，佢哋係某一日冇任何冇任何警告就離開咗村。你爺爺佢都冇話俾老夫佢哋兩個到底去咗邊。你爺爺嘅葬禮佢哋兩個人都冇露面，令我以為佢哋早就同你個爺爺斷絕關係。原來係咁，咁你對我有冇印象？不諗下呢個地方啊，唔會成日都俾小朋友出嚟亂跑，所以老夫都冇咩印象。咁關於管理員嘅事，佢同我爺爺之前係一齊住㗎嘛？點解一齊生活㗎嘛？點解？但係點解？鬼知道啊！你爺爺係一個口風好緊嘅老頑固喎，所以我都唔係太清楚。咁管理員會變咗唔可以講嘢，係因為點樣講呢？老夫都係一個醫生，唔可以隨便咁同你講患者嘅隱私啦。啊，非常抱歉。只係佢從細開始，佢就一直接受喉嚨檢查。雖然並唔係一個可以簡單治好嘅病，但至少都可以起到一啲安慰嘅作用。原來係咁，應該點講呢？今日你就好似呢個天氣咁樣，老係一副陰沉嘅表情。年紀輕輕就擺出呢個表情，對身體唔好喎。講嘅又係個個耽誤你嘅時間，真係好唔好意思。只係又落雨，喺呢一種日子，總係會發生一啲唔係好嘅事。你都盡快返到去你以前過嘅生活啦。知道咗而家嘅呢啲嘢啦，已經夠你去懷念佢哋啦，係咪？我覺得我應該等管理員返嚟咯。點樣講呢？呢個違和感到底係？講起嚟，衰可仲未返嚟咧，有冇成功按到小報呢？係啦，去公共電話廳用傳呼機聯絡佢睇下。我覺得都係唔好啦，不如我哋入返去啦。我一入返去喺度坐喺度等啦。我覺得我哋唔好亂走會比較好少少，因為佢都叫我哋冇亂走，但係好咯。我好驚個神社會有嘢彈出嚟。揾到見到面。你喺邊？但係都唔知會唔會收到回覆。講唔到已經返咗飼料館。點解你會出咗嚟嘅？好危險喎！喂，少咗。少咗。難怪飼料館裏邊一個人都冇啦。點解大姐姐同管理員都出咗門口㗎？
難得話學校提早結束，結果就係白跑一趟將腳弄濕。啊！嗰個係1米。咦？所以仲係未揾到嗰個小朋友？我都唔知揾到未啊！完全遇唔到衰河，咁樣唔係太妙喎。小朋友喺落雨天走失咗，更唔好講孤零零一個人。其實我想講佢阿爸呢，個小寶個阿爸真係好唔負責任咯。佢點任得個小朋友喺度走嚟走去？難道係咪應該唔會跟小朋友唔見咗嘅故仔有關啊？呢個係防災廣播。住喺亞座河村 X 丁目 X 號5歲嘅報紙現在下落不明。個題小，身穿灰色長袖長褲、白色襪，仲有粉紅色嘅拖鞋。即係但係佢唔係管理員，唔係揾緊佢咩？麻煩知道詳細嘅人迅速向警察或者政府機關進行聯繫。重複廣播。事情已經變咗咁嚴重啦，睇嚟先係去揾望月巡警問一下詳細節比較好。詳情。我哋而家揾嗰個警察。哇！咁多人，就係講你同我講清楚啊！唔可以講都太可疑啦。請冷靜一啲。佢唔係乜嘢都冇回答咩？我講先放喺前頭啊！我係無法相信好似你呢種外地人㗎。喂，衰可，同我老實交代。琴日借住喺飼料館嗰個傳聞嘅女人，一定又係佢拉住報紙到處亂跑啦。嗰個女人係講邊個啊？就係最近嗰個喺村裏邊。原來但係睇嚟人唔係好衰啊。唔係，據說係咩？咁樣有啲可疑。哇！而家唔係俾你慢吞吞咁寫字嘅時候啊！喂，我知道你好擔心，但係唔好咁樣。嗰邊係點啊？你呢個人終於同我出現啦。喂，我話你點解冇同報紙喺一齊啊？報紙喺邊啊？反正你一定知道啦，係咪？請冷靜，唔好胡亂咁做出猜測。在場各位，麻煩請立刻展開搜索。嗰個我都喺度揾緊報紙，喺診所附近確實有見過佢一次嘅身影，不過一下又唔見咗，然後真係咁樣之後就喺度講咩鬼話啊！我先講咗，大家都喺度懷疑你啊，而唔係只係你啊。嗰邊嘅警察嗰個國中生仲有衰可。如果報紙出咗啲咩差錯，我都會認為係你哋做㗎。喂，大哥，你自己一個唔睇好個小朋友嘅啫喎，其實已經咁多次啦。喂，唔好理啦，快啲揾人啦！再咁樣落去嘅話，如果雨變得更大嘅話，村民可能會放棄搜索㗎。搞咩啊？成日都將啲錯掛喺人哋頭上面。望月巡警，你都振作一下啦！一直喺度放任呢啲人喺度亂講嘢，話係咁樣嘅，但係對方畢竟係家長，只係不過一時慌了手腳。話說，你哋都喺度揾緊小寶啊？係啊，當初如果見到，如果係有上去同佢講嘢就好咯。咁樣啊？咁喺呢邊一直講落去都唔係辦法，大家分頭揾啦。講嘅又係衰可嘅話，好似會去飼料館附近睇睇。你哋就盡量喺村裏邊四處走走啦，問下啦。小朋友有時會匿埋喺一啲令人出乎意料嘅地方，會唔會喺森林裏邊？我覺得喺森林嗰度。係咪叫我哋返去？我覺得係㗎，十成㗎。
管理員你係點啊？係咪又對大姐有咩意見？誒？咦？做咩啊？揾我做咩啊？嚇！佢俾咗佢睇到咩？笑咗？管理員佢講咗啲咩？冇咩，不過有啲無聊嘢。好啦，大姐姐，快啲去揾人啦。嗯。我好好奇啊！佢哋喺度講啲咩啊？我想知啊。嗰個小朋友啊，我本來覺得好危險，冇諗竟然係落雨天就咁樣祭典可能會取消。祈禱，但係即係其實要係犯人嘅，其實人類搞唔好係傳聞中嗰個女人，關我咩事啊又？好啦，繼續揾啦，冇辦法。呢啲走唔到啊，講唔到咁。我匿埋咗喺度咧，冇人喺雞舍。但係其實好難揾㗎喎。佢邊度有？Hello，你係點解呢個父女一齊帶嚟麻煩呢？確實點解佢哋成日都點解個阿爸成日都由得個女周圍走嘅呢？其實如果佢真係咁擔心佢個仔嘅話，佢小朋友唔應該，我都唔知。好啦，繼續揾啦。佢唔會跌咗喺河裏邊啊！你真係唔知？我真係唔知喎，大哥，點解全部都懷疑我㗎？父女到底喺度做緊啲咩？喂，你嗰邊係點㗎？呢度水底裏面咩都冇喎，唔會馬上浮起啦。如果係浸死咗嘅話，都唔會馬上浮起嚟。發生呢種事真係，由佢去調查嗰個女仔唔係比較好咩？我懷疑呢係咪因為我之前嗰啲嘢都未做晒，所以佢就開始講我衰嘢啲人。我懷疑會唔會喺呢度？我哋不如上去睇下嗰個石附近會唔會啊？露天堡有露天堡啦。我覺得好大可能喺森林裏邊咯，其實。隨便冇得到村嘅許可就隨便入嚟冇問題咩？即係喺呢度揾啦。喂，報紙應該點算？如果呢度都冇啊，就可以翻。佢謙都唔想，應該都唔想神社，肯定唔會翻去咁樣。我覺得佢10成9應該係去咗個森林嗰度嗰個報紙。應該都冇翻嘅必要嚇。咁即係我哋要揾咗佢先咯。
咁難道呢度落去？喂，你，喂，嗰個人有講過，你好似對嗰個細路仔好執着喎。師母，喂，唔好咁啦。如果真係犯人咁點算啊？你啊，如果唔係犯人就唔好喺呢條村度亂走啦，老老實實咁喺派出所度等唔係更加好咩？大姐姐唔好聽佢哋講，走啦。仲有邊度咧可以行？好似冇咯。我唔知仲有咩地方可以行咯。我哋好似揾晒啊！除咗個診所之後，去陣診所睇下。但係診所我哋咪應該冇人呢度。瀑布揾唔到人嘅話，就應該要收山啦。唔係你呢個人點解咁隨便講，令到佢好？喂，又點解唔快啲揾揾？我哋係咪要快啲去山嗰度揾呢？其實我覺得佢入咗山嗰度。話係咁，但係又唔似一個小朋友可以輕易咁爬嘅山喎。總之喺呢度附近睇個新人就喺呢度附近收集下啦。哇！呢個人係有啲人係真係醉呢個小朋友死喎。我發現佢係咪唔想要入個山，所以就喺度醉人哋死，真係有夠衰。好咯，咁咪落去咯。都係未揾到小寶，而且村民嘅視線都咦？傳呼機收到衰賀嘅消息，我都唔記得咗佢過嚟。我覺得有啲可疑喎呢個消息。一定喺度講飼料罐啦，帶姐姐走啊！但係要馬上找到小寶，搞唔好就因為呢件事先聯絡我哋啊！咁樣嘅話，要先去通知望月巡警，唔使啦，先過去啦。管理員一定係無法應付呢個小朋友先喺度困擾，講得啱。衰賀做咩啊？有唔聽話嘅細路仔。咦？嗰個係指大姐姐，大概係講小寶嘅事。佢真係喺呢度，跟我嚟。喺邊啊？好啦，大姐姐你快啲過去啦，我喺呢度等。少咗？點解我覺得有啲奇怪嘅？點解好似俾人控制咁樣嘅兩個？衰賀，小寶呢？呢度。我有啲唔想過去，有啲驚。又係呢間房？咦？呢度唔係窗戶咩？點解要俾人哋關喺呢種地方啊？
我嘅話冇辦法，所以你入去。的確，小寶仲係個小朋友，我知道啊。小寶，我而家開門咯。做咩？小寶，你喺邊啊？哦，我知啊，佢咪我，然之後想鎖喺嗰度，然之後唔俾我出嚟啊，因為佢唔想要啲謠言。我繼續製造任何謠言啊！咦？等等，衰可，呢度係到底咩事啊？快啲幫我打開啊！該唔會呢度一個人都冇啊？你想被當成犯人嗎？我先冇呢種諗法。總之先幫我打開門啦。即使係多一個人揾小寶，都會變到更加輕鬆，唔係咩？我覺得你都係聽管理員講會比較好啲。如果我被懷疑係犯人嘅話，只係去到警察局好好。請等一陣，最好。點解要做呢種事？應該點算呢？明明必須要去揾小寶，冇辦法，被鎖住。呢度係第一日小咗被困住嘅房間。話說，只係剩低呢個房間冇仔細咁調查，反正都冇發出去，至少稍微調查一下。睇下先，呢間房呢度有手，呢有隻手咁嘅嘢。雜物玩具，玩具嚟嘅。OK。有個老舊嘅日記，有寫名。係爸爸嘅日記簿。點解話呢一種地方？上面有密碼鎖，冇辦法去揭開呢個日記簿。但係既然有日記簿，表示有其他嘅嘢，於是咁調查一下。換到一個舊嘅信，有貼有花嘅貼紙。綠相咩嚟㗎？呢個係媽咪嘅字跡。綠原來阿媽嚟㗎，係結果真係阿媽講啱咗。應該唔會係情書啊，係咪？應該點算啊？讀啦！寫封信有啲害羞，結婚你就快到，果然係情書。咁樣一嚟，無人大叔嘅快啲同我結婚嘅攻擊終於停。喺結婚呢一個大日，我有想事先再同你講嘅事，所以就攞起咗筆，就開朗搞咗好多事。好似但係到湖邊約會嘅話，就係只有會講魚嘅種類，話直男呢個嘢。偶然都係想要喺湖邊嘅店嚟一個普通嘅午餐約會。咦，係會講魚嘅話題咯？應該唔會係阿爸都有釣魚啊？話說前幾日眼鏡鋪嘅大叔問我，要唔要一齊製造一個結婚紀念嘅鐘啊？睇嚟眼鏡鋪嘅老闆嘅本行其實係做時鐘，但係事到如今要製造屬於我哋兩個嘅時鐘，仲係覺得有啲怕醜。等細路仔生出嚟再製造時鐘啦，你覺得點樣？成為可以講呢啲話題嘅人，真係有啲唔可思議。但係之前嘈嗰場交真係令我好煩惱，連嘈交嘅原因都諗唔起，但係令我哋尷尬到唔可以同對方講嘢，一齊去睇西洋。哇！佢真係好直男，救命！嗰邊嘅夕陽，阿爸仲有阿媽都有睇過，都唔係特別好鍾意呢種平常嘅人。
老人家先至。哈哈，少咗同講咗同一樣嘢，對唔住。哦。哈哈，即係大概就係阿媽同我差唔多年紀嗰時寫嘅信。嗰個西洋都係阿爸阿媽睇過同樣嘅景色啊。但係讀完真係總覺得有啲開心。紀念日。呵呵，仲有冇其他啲？啊，會唔會係個0706？0706，OK，0706應該係呢個嘅。0706，OK，劃開咗。睇下日記嘅內容係。你哋佢叫到大雨。哦，小朋友嘅日誌痕啊，小學生寫嘅日記。六係啊嘛，細個一齊就一齊。爸爸佢係寫有關釣魚嘅有關嘅事，即係果然係釣魚佬。原來佢好中意釣魚啊！我完全唔知喎，甚至仲因為釣魚，所以就同睇到游水嘅阿媽咪發脾氣。嗰個係一定啊，係咪？佢中意釣魚就釣魚就咁樣。啱個信寫住我唔知道阿媽嘅另外一面，呢個日記都寫住我唔知嘅爸爸嘅另一面。我只係知道佢哋兩個成為父母之後嘅事，因為佢哋喺同我同一個年紀嘅時候，同我遇到嘅村民一齊嬲，一齊歡笑，兩個人喺呢座亞佐河村裏邊度過人生中最重要嘅時光，感覺仲係成功咁見到阿爸阿媽嘅影呢？唔係，喺飼料館出邊已經睇咗好多。又嚟亞佐河村真係太好。其實我覺得係咯，除咗個傳聞之外嘅嘢，其實呢條村都幾好嘅，但係就係啲人有啲但係我大概嗌唔出呢種稱呼。總覺得好奇怪，而且從2樓跳落嚟呢樣嘢真係太亂啦！唔係啊，你唔係真係想從2樓嗰度跳落嚟啊？應該唔會，呢度就係阿爸俾關過嘅讀書室啊。一定係咁樣，畢竟同你一樣都係2樓，或者喂，但係咧，我想講有啲人咧跳2樓都可以死喎，我建議就唔好跳2樓啊。可以從窗口度逃出去。哇！你都幾勁下喎！我可唔可以唔跳呢？我覺得我哋會受傷喎，好大機率。要跳過去，究竟要點樣做呢？更詳細嘅方法。我覺得有啲危險，覺得建議都係唔好。
拉咗過嚟，但係都有啲恐怖。呢度係2樓，我建議你都唔好咁樣，只係爸爸當時都做到，身為女友肯定都會做到。我覺得都係人同人之間都係有啲區別嘅。嘿，哇！竟然冇事，有啲痛。總之係成功落地。參加過籃球社真係太好啦，雖然諗到滿身都係擦傷，但係咁樣嘅話就可以去揾小寶。哇！大姐姐少咗，點解會？你係點樣跑出嚟㗎？應該唔會係從2樓跳落嚟㗎。因為都冇其他跑出嚟嘅方法啊嘛。就算咁樣做呢種事情真係太奇怪啦！快啲返去，唔好再去村裏邊啦。虧我仲特登同管理員一齊將大姐姐運喺飼料館裏邊。原來啊，而家回想起嚟，小咗當時嘅樣真係好奇怪。因為再咁樣落去嘅話，大姐姐真係會俾人當成犯人㗎。哎呀，你快啲返去啦！我就覺得少咗，我果然都係要去揾佢。到底係點解啊？因為村裏面嘅人都係唔會去森林，係咪？咁唔係村民嘅，我去揾，咁就可以去到，佢就可以去好多地方揾，係咪？仲講啲咩係啊？大姐姐你明明可以乖乖咁喺飼料館裏邊，但係無論如何，我都冇辦法對失去家人呢種事視而不見。仲有乖乖咁樣留喺度咩嘅？少咗你係真係會講呢種話嘅人，即使係咁樣都唔可以啦。對唔住啊，少咗。大姐姐，你唔可以去呢個村裏邊啊！我仲要返個村裏邊，唔係啊！我要去森林啊，係咪啊？我而家去森林嗰度啦，係咪啊？真係。又係呢個男人。哦，你啊，喺呢種氣氛居然仲係咁喺村裏邊走動啊！為咗揾小寶，呢個唔係理所當然咩？先話你聽啊，你嘅嗰個正義感係唔會有啲咩好下場喎。咁係點解呢？唔係，應該話已經變咗一件壞事。千年入去呢件事，最後受到傷害，最後損失係你喎。我喺呢個村嗰度都喺度呢個村嗰度留咗都幾耐，所以我好了解。你認為呢個世上邊最大嘅惡係咩？點解咁抽象呢個人？咦？你唔明啊？咁就係萬不公關心啊！而且呢個係會傳染㗎，冇錯，咁可怕嘅傳染病喺呢個世界應該唔存在。你今日都見到呢個村嘅反應啦。即使只係一個人都好，你又見到喺度認真咁揾細路仔嘅村民咩？即使係個小朋友消失喺個森林裏邊，冇返到個村，你反而會爆出一副受害人嘅樣，受害人嘅樣。你睇唔係呢件事咩？明明喺度正在悲傷嘅父親，佢哋爆出你害我心情唔好嘅受害人嘅樣。佢只有兩個已經受夠唔恨嘅時候，你都唔想要自己受傷。呢個就係咁踐踏他人嘅行為。
最後佢一啲都冇意識到，但係呢個都好正常。如果察覺自己傷害到邊個嘅話，就無法身為受害者，所以啊，佢哋就保持漫不關心。哦。而且想成為受害者嘅人所追求嘅嘢就係加害者，所以佢哋會將罪怪喺你呢種或者冇辦法融入村裏邊嘅人。要唔要打個賭？再咁樣落去嘅話，你就會變成呢個事情嘅獻品。許可就係一個最好嘅例子。佢啊，就係因為呢個村嘅漫不關心，先變咗連話都講唔出。喺咩事度咧？發生咩啊？仲唔止啊！嗰個時候，我對嗰個細路仔就係因為咁樣。應該唔會。我嗰個先生仲有少咗，但係因為唔想見到任何人受傷，所以先同我講呢啲嘢。呢種事，即係你講，即係點講咧？你關心人係好嘅，但文章有時你講嘅嘢真係有啲，即係有啲令人哋想打你。總而言之，我話因為察覺到村裏邊嘅病，所以先要快啲離開呢度。雖然而家因為教育實習嘅話係有翻到呢度，等呢個實習結束，我打算再唔翻嚟呢個地方咯。你都係啊，唔好繼續揾啦，快啲翻都市會比較好。人已經開始散啦，村民有覺得終止祭典嘅比較好嘅人。喺呢個狀況，即使你成功揾到小朋友，村裏都只有更加懷疑你。嗰啲人會試圖利用你嘅溫柔。加害者，因為最差嘅加害者點樣都會擺出一副受害者嘅樣。簡直係詛咒一般嘅話語。許嘅先生都係，到底係發生咩事？唔管點樣講，我都係會俾阿姨。但係我冇辦法做事，不管唔去尋找。應該點樣算先好呢？真困擾啊！唉，老婆婆嘅聲。老婆婆全身都淋濕啊！你喺度做緊啲咩啊？小綠啊，好可憐！再一次唔見咗。早知道會變成咁樣，當初同嗰個細路仔講一句話就好啦。老婆婆，你知道小綠嘅事？喺各方面缺啲咩嘅小朋友啊，係會俾森林飲有入去啊！對唔住啊，小綠又俾你遇到呢種事。小綠佢入過森林？請問可唔可以同我講小綠佢到底去咗邊？唔得啊！如果講咗，喺村裏面嘅人就唔會繼續趕佢啦。點解會？我唔會同村裏面嘅人講，所以請告訴我話。小綠係咁樣嘅，無論好幾次呢種事都會令人傷心，所以要保密啊！小綠你都要保持守秘密。嗰個細路仔啊，跑咗去森林附近嘅地方。我前方個俾人禁止進入嘅，我就知咯，但係嗰啲人擋住咗唔俾我入喎。佢跑到以前嗰個加工廠嘅舊址去，一定係受到森林無數次嘅呼喚，仲有誘惑，就咁樣過咗去。多謝你老婆婆，我要過去嗰度，老婆婆就去唔會淋到雨嘅地方啦。你好溫柔啊，少少嘅小綠，即係彷彿係又見到小綠嘅樣。好啦，我而家暫時就玩到呢度啦。我今日下晝會繼續直播嘅，咁我下晝先再繼續玩啦。
好啦，咁就拜拜，直播完啦，拜拜。